唔係正方形㗎呢個氣係3800㗎，我根據定義嗱，我個人縫係咁樣斜落嚟㗎嘛，咁如果呢度窄啲，係咪喺呢個位咯？如果佢呢個位斜咗落去，我會落咗去嗰個位咯。咁呢個位會高啲，嗰個位低啲，咁呢個人口會變咗斜。所以我哋喺出邊點解個氣球出邊嗰位會斜咗就咁嘅原因，因為佢個位唔係正方形，好特別㗎呢個。唯一香港一個氣球係3800個就呢個。係啊，真係㗎，唔係正方形㗎，唔知生咩。好快喎！佢冇平地台冇辦法。係啊，佢唔係，佢係根據佢呢個地勢嚟建造嘅氣球，所以佢唔係正方形嚟㗎，佢係3800個啤把㗎，即係嗰邊有斜啲，呢邊有斜啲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希望用盡呢個地方，呢個地方有限，你做其他呢樣嘢，跟住係好細，而家佢大咗好多啦，變咗起翻成咗。我而家起碼都坐到8.2米，以前係10零20米。即係就可能要企喺度，企就出邊咯，我起翻個氣台喺度咯。係咯。我將呢個前面嘅咋氣台喺嗰度，即係個氣台打唔到關鬥。打唔到。以前冇計，以前齋場㗎啦。係咯，黑板咁咯，你做